大家好啊，我係善貴，歡迎嚟到素食好主意。我今日煲湯飲啊，呢啲就係今日個素湯嘅材料啦。我今日就買到呢一種小包裝嘅南北杏，一次可以用晒一包。大粒啲、顏色又淺啲嘅係南杏，細粒啲、顏色又深啲嘅係北杏。南杏係有潤肺止咳嘅功效嘅，北杏亦都係有止咳、潤肺、平喘嘅功效嘅。陣間將啲南北杏喺水喉下邊沖洗佢2-3次，咁就可以用嚟煲湯噶啦。白果首先係要剝咗個殼去，我用呢種合桃夾嚟到剝個白果殼又幾好用嘅。夾住粒白果，白果係有益肺氣、改善喘咳嘅功效，但係因為白果係有收斂嘅作用呢，如果我哋係有感冒咳，嗰啲咳又係啱啱開始嘅，就唔係咁適合食白果啦。因為咳嗽開始嘅時候應該係食啲酸肺化痰嘅食物，所以如果各位有咳呢，就最好係去睇下醫生先啦。啲青橄欖頭先已經係清洗乾淨嘅啦，咁因為佢係好實嘅，好難煲得出味嘅，咁呢就係要用把菜刀拍散下佢嘅。但係我就好怕用刀嚟到拍碎一啲食物嘅，因為我好怕食物嘅汁啊或者食物嘅碎彈到周圍飛嘅，咁我就會係用刀將粒欖切開嘅。切嘅時候呢，唔好切咁深，因為係驚切到粒核。咁樣少少地切開少少出嚟就得噶啦，兩邊都切啲咯。青橄欖係有生津解毒、消腫利咽嘅功效嘅，可以幫我哋滋潤喉嚨，減少喉嚨發炎、喉嚨痛嘅情況嘅。記住啲欖肉係唔可以食啊，容易引起胃痛。同啲青橄欖搏鬥完呢，而家就做啲好輕鬆嘅嘢啦。切合掌瓜，如果係見到合掌瓜入邊粒核呢，就挑咗佢出嚟啦。但係就而家都未發覺有個合掌瓜嘅核。將個合掌瓜好隨意咁樣切滾到塊就得噶啦。合掌瓜嘅營養係好豐富嘅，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礦物質啦，亦都含有豐富嘅維他命 C。維他命 C 係可以幫我哋增強免疫力，可以幫我哋預防感冒嘅。南北杏、青橄欖同埋白果。仲有2粒無花果已經係剪開咗，等佢容易出味啲啦。無花果係可以潤腸通便嘅，或者係落蜜棗都得。同埋果皮已經係浸軟咗，刮咗個囊去噶啦。落埋啲合掌瓜，冚翻埋個蓋，大火煲佢15分鐘，然之後轉翻個中細火，再煲佢大概個半鐘頭就有得飲噶啦。我嘅青橄欖合掌瓜素湯煲好咗啦。今日呢一個青橄欖合掌瓜素湯呢，係有預防感冒、化痰嘅功效嘅。但係如果各位係有啲感冒初起呢，就唔適合飲呢個湯啦。如果係有咳嘅話，都唔係太適合飲啊，因為湯入邊嘅白果呢係有收斂肺氣嘅作用啊。如果啲咳特別係啱啱開始咳呢，嗰段時間應該係飲啲酸肺化痰嘅湯水食物嘅，飲啖先。如果食過呢種青欖嘅朋友呢，相信都估計到呢個湯係乜嘢味噶啦，就係有啲青欖嘅味啦。但係通常呢，我哋都係唔會食個欖肉嘅，因為話係容易胃痛啊。希望各位喜歡今日呢一個素湯青橄欖合掌瓜湯啦。我繼續飲湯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